Hello， 大家係咪等咗我好一陣？因為啱先有啲突發事情發生咯，所以我只可以遲一個到。Hello， 大家果然都係夜貓子。個包包好 cute， 係咪呢個啊？新歌好好聽，多謝。我都好鍾意呢首新歌。其實屈指一算，係咪咁樣用啊？原來我都好似好耐冇出情歌嘅感覺，係咪呢？其實睇返歌又唔係真係咁嘅，但係對上一首情歌已經係今期不流行。係講緊上年嘅年中定年頭喎，所以感覺好似好耐咁樣咯，已經。等我睇下今期不流行係幾時嘅事先？1年前，即係幾多月幾多號？你睇下先。5月7號，2025年嘅5月7號。所以5月7號嘅話，即係計返係真係1年多1、2個月咁樣啦，係，即係原來有1年多啲嘅時間，所以感覺就咁耐咯。咁又唔好應承咗大家㗎嘛，所以我點都會出現嘅。等我播返一啲純音樂先。大家睇咗我嘅 MV 未？其實應該要播住一啲情歌。我啱先喺度聽緊陳伯嘅拍一半拖，睇下先。哇，好 crazy 啊！你們我們嘅有冇得睇？咦，冇得睇嘅喺呢度，好似唔係6000幾萬個 real 數，好癲喎！好，你就播陳伯嘅呢首歌，會唔會畀人哋停㗎個 live？播咗先，下一個時區啱啱好。係咩時區啊？
聽到背景音樂，想聽師傅唱《愛請問怎麼走》。愛請問怎麼走係我以前細個玩比賽嘅時候會成日唱嘅一首歌嚟㗎。睇下我揾唔揾得返先。我真係，咦咁啱睇到呢一個一起聽啊！約定大家呢個27號嘅夜晚10點至11點鐘，我哋一起聽。一打開就見到得心咗先，跟住即刻 share 先，大家陪我一齊 share IG story post。收得好差，唔知點解。瞓覺，我諗緊 caption 啊，而家。你哋幫我諗個 caption 啊！你哋幫我諗一個 caption， 係呢個一起聽嘅 caption， 即係嗰個打嗰個字，好好照顧自己個 WiFi。OK。post story 會叻，我未 po 啊，我未 po 㗎。遲1個鐘係咪太過？哦，我未諗到嗰個 caption。瞓覺前一齊，希望你哋唔會聽到失眠。呢啲係咩 caption 嚟？我就係平時喺度諗好耐。瞓覺前，瞓覺前，瞓覺前，為失眠做準備，為瞓覺前就咁樣啦。瞓覺前一起約心。我諗到啦，瞓覺前我陪你約心。差唔多啦。俾得個 emoji 先。跟住要加返自己首新歌，哇！呢個藍色嘅反光令到我噔噔噔噔噔噔，較中間，但係較中間呢？後啲就咁樣咯。但有啲嘢唔即刻做會忘記㗎，所以我哋要把握即刻做。我唔知點解咧，我嘅 Instagram 咧成日 load IG story 咧，我以為 upload 咗啦，但係咧我隔幾個鐘 check 翻咧，原來我係仲未 load 完㗎，唔知點解成日都咁樣。而家播緊軒公嘅《只是太愛你》。想你了，一不小心就被寂寞吞噬了，愛着你的快樂。好大音啊！這樣不應該，也知道你會
受傷害，只是不想再讓自己對你太過依賴。我明白你給的愛是真實的存在，只是我不懂得如何去愛，才會讓你想離開。因為我不知道下一輩子還是否能，哇，執晒身嘅軒公，那麼努力把最好的給你，愛你都變成傷害你，我們的愛快要窒息，不是故意，只是太愛你。因為我不知道下一輩子還是否能遇見你，所以我今生才會那麼努力把最好的都給你，愛你都變成傷害你，我們的愛快要窒息，不是故意，只是太愛你。藥心，睇下你哋講乜先？唔係中版權啊，即係啱先唔知點解拎咗機。拎咗一下機閘，哇！周柏豪嘅傳聞啊，好啊，唱下。怪啊！誒，拎返走先，發生咩事？哇，唱唔唱到啊？咁低音呢個？這些年唔得，似跌落地牢，仍然等待。歌詞呢？這些年來，和抑鬱與狂躁對話，依然忍耐。為了要抱你抱到最後，用我的體恤體諒補救，得到是你無情冷笑，鬆開我手。要講返低半度8度，你都得話開高的惻隱，唔得唔得。越沉迷像毒癮，外界很多傳聞，說你有數段孽緣藏在我附近，最終只恐怕侮辱我的身份，蒙着耳朵雙手不准抖震，很快便忘記了，難堪都不要緊，難堪都不要緊，都唔係唔得嘅。哇！原來呢首歌係周柏豪自己作㗎，好厲害啊！有完整歌詞睇先。走，知不知你在濫用我的惻隱？當我越來越沉迷進毒癮，外界很多傳聞，說你有數段孽緣藏在我附近，最終只恐怕侮辱我的身份，蒙着耳朵雙手不准抖震，很快便忘記了，忘記這段人生。其實唱低音都有啲辛苦，其實大家成日覺得唱高音係好難啦，其實唱低音先係最難咯，我自己覺得。
Last chorus。知不知我共你原住多繽紛，相信共你的遺傳極合襯，但你總不斷恨，要繼續捏造罪名尋食這幸運，終於都知道我能有多低等，纏住你手走不開拉不近，只要仍然愛你，其他都不要緊。欣賞我這模樣。其實係咪有得轉 key 㗎喺 YouTube？ 我印象中係有個，不過唔記得咗點整。哇！睇下你講啲咩先。記得要瞓覺。好難啊！呢件事真係，有邊個係可以早瞓㗎？舉手，係得呢度嘅人都係夜瞓嘅人嚟㗎啦，係咪先？我睇到你嘅靈魂顏色，粉紅主色，外圍紫色，即係咩意思啊？係點樣㗎？雖然我唔知會唔會同我嘅信仰有衝突呢？但係我都有啲好奇係咩意思，即係你講嘅呢個係咩意思？心靈有冇俾一首新歌你聽？冇。瞓覺前要好好照顧自己。哎呀，鋪咗啦，好好聽我講。起身失眠咁慘。剛睡醒，瞓覺前洗面。瞓覺前記得聽，起身記得洗面，好勁啊！我喺Wing 拐門嗰個 TG 入面咧，見到大家喺度 cap 我嗰啲 memo 字啦。跟住之後，其中一張咧係我寫起身記得要洗面咯，跟住俾大家發現咗。仲有一張係我寫到寫無可寫，跟住我就喺度寫1、2、3、4、5、6、7、8、9、10、11、12、13，跟住俾你哋發現咗。你唔可以識 APP 背景佢會停 upload 吓？我識咗咯喎！我而家開緊 live，算唔算係開緊啊？等我睇下我有冇 share 得到先。有 share 到。背着你走。其實我平時好中意唱男歌手嘅歌㗎。我係中意唱男歌手嘅歌more than女歌手嘅歌，唔知點解咧？我覺得男歌手嘅情歌其實係虐心過女歌手嘅情歌，所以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出嘅情歌，好少會係用女性角度去講我自己好，即係我都係 tough， 都係啲 tough 嘅情歌。即係唔係講緊你點解要抌低我啊？你點解唔愛我啊？即係我好少講呢一個角度嘅情歌，但係都唔排除以後去出呢種角度嘅情歌。但係我覺得可能係咪有關於我本身性格都比較倔強，咁所以雖然我感情豐富，但係我都倔強，所以可能我出嘅情歌好少會
好少會講係人哋唔愛我、人哋唔尊重我嗰種出發點咯，都係想講，好啦，如果呢段關係 toxic 嘅，咁我哋就忍痛分開啦，或者係認錯嘅方向，一手造成就係認錯嘅方向啦，就係若果懂得愛，那會滿到是你應該，即係都係鬧自己嘅情歌，係反省自己嘅情歌嚟嘅。跟住下回分解就另計啦，係一首好 sweet 嘅歌啦。跟住然後我仲有咩情歌啊？一首造成下回分解，今期不流行。哇！原來我出好少情歌啫喎。呢一次好好照顧自己係第4首情歌咯。咁所以其實係咯，原來都真係幾少出情歌。睇下先。呢一支係我今日新買嘅護膚品嚟嘅，跟住啱啱擺咗喺台面就直接拎起用。係咪化妝品嚟？唔係，佢係 IPSA 嘅一個保濕棒，新買嘅。因為平時我哋做嘢補妝，咁你即係方便就係拎支棉花棒，跟住咁樣撩，跟住就抹咯，開始抹咯。我今日冇特別化妝啊，因為今日係我嘅假期，我想俾皮膚去休息下，係，所以而家都冇化到妝。好心分手啊！好啊，好心分手試下。用 Siri 㗎。好心分手。盧巧音。哇！原來有同王力宏嘅 version 嘅喎，好心分手。首歌幾長啊？2分幾鐘？咁短嘅首歌原來。揾個有歌詞嘅版本先。Oh my god！我本身呢想邀請假假一齊喺個 live 度傾偈嘅，但係我唔知佢瞓咗未。點解冇聲嘅？佢係咁㗎？我揾第二個先。呢個呢？咁搞笑嘅都冇聲嘅喎。咦？定係我嘅問題啊？點解嘅？為什麼？因為我未撳返 Siri 走啊，笑死！所以佢一直以為我喺度講緊嘢咯，要笑死我！而家應該播到啦，估唔到我都唔係呢個，係呢個，而家有啦，好搞笑！本身開 live 係想講下我首新歌，跟住變咗喺度唱歌。原來灣文作詞嘅喎。是否很驚訝，講不出説話？沒錯，我是說你想分手嗎？不過，大家咪問新媽媽叫咩名啊？佢叫姑姑啊。從來未曾幸福過，付過湯，渡過火，沿途為何沒愛河？下半生陪着你，懷疑快樂也不多，沒有心別再拖，好心一從頭努力也坎坷，通通不要好過。來年歲月那麼多，為繼續而繼續，沒有好處還是我。若注定有一點苦楚，不如
自己親手割破。是否不甘心首先給撇下，換了你是我，你忍得到嗎？佢歌詞有啲慢，睇下面有冇先。人生太早已看得化，也可怕啊，有啦。伴你走，從來未曾幸福過，苦過湯，渡過火，沿途為何沒愛河？下半生陪着你，懷疑快樂也不多。別再拖，好心一早放開我，從頭努力也坎坷，通通不要好過。來年歲月那麼多，為繼續而繼續，直接不過承認錯，若勉強也分到不多，不如什麼也摔破。難捱就無謂再拖，好心一早放開我，從頭努力也坎坷，通通不要好過。來年歲月那麼多，為繼續而繼續，沒有好處還是我，若注定有一點苦楚，不如自己親手割破。陳伯同周柏豪都出咗到20年，哇天梯啊！好啊 ，Let's go 天梯。有冇歌詞啊？呢個有開下歌詞版。可唔可以每一句句出啊？可唔可以係成段啊？等我揾個歌詞版先。OK。天對倒，無論有幾高，就如絕路。假絕情就只想要跟你可終老。來跨出那地圖，不需好報，都只想你好。能共你沿途來爬天梯，不用忌諱，總想留言全捍衛。留住你旁人如何話過不可一世，問我亦無愧。有你可失去我一切。幾多對持續愛到幾多歲，當生命仍能為你豁出去，千夫所指裏，誰理登不登對，仍還受力盡在世間獻碎。幾多對能到幾多精髓，能撐下去，竭力也要為愛盡瘁，抱緊一生未覺累。情況仍然淡霧，到懸崖或海邊，也許永不知道。能相擁到白頭，一起偕老，不跟天同高。前面有幾高，一片荒土，每步隨着攀登，叫雙手都粗糙。從崎嶇這路途開，很給你可走得更好。能共你沿途來爬天梯，黑夜亦亮麗，於山頭同盟同海中發誓，留住你旁人如何話過不可一世，問我亦無愧。有你可以拆破這天際，幾多對年幾多歲，當生命仍能為你豁出去，千夫所指裏，誰理登不登對，仍還受力盡在世間興衰。幾多對能到幾多精髓，能撐下去，竭力也要為愛盡瘁，
抱緊一生未過淚，握着手，如幸福包圍來尋監牢，牽着走，懷着勇氣，自愛得永久。幾多對持續愛到幾多歲，不轟烈。如何做世界之最，千夫所指裏，誰理登不登對，仍還受力盡在世間興衰。幾多對能到幾多精髓，能撐下去，竭力也要為我盡瘁，抱緊一生未過淚。我有個小秘密要同大家分享，就係其實平時我開聲呢，我就係咁樣唱啲低音嘅歌，跟住唱高音呢就會唱到嘅。呢一個雖然咁樣講好荒謬，但係呢個係我嘅唱歌老師教我嘅嘢嚟㗎。突然間想唱矛盾一生，矛盾一生。我以前每次一聽呢首歌，有冇聲？我每次一聽呢首歌咧，我就會好，我真係會揦住呢個心，所以我係好鍾意呢首歌嘅。其實我都好希望我嘅人生入面有一首矛盾一生咁樣嘅情歌。結婚嘛，結婚咯，我當係㗎啦。係因為前面有一個短短嘅戲劇。得到一刻開心過後不開心，怎麼都不開心，誰責任？拖拖拉拉，最後還是不發奮，永遠看不見未來，被愛軟禁。矛盾只因深愛着，你知嗎？誰期望這刻擁抱完，然後吵架？你為我放一場煙花，跌下來衝吧，痛定思痛，未來算吧。回頭看最初多快樂，記得嗎？竟會沒決心成家。當你遲遲未改變，就讓我改變吧。這個決定多可怕。偏偏分手這種對白說出口，永遠有個傷口移不走。搞不清楚我累還是你不夠，作個最適當決定，別再自由。矛盾只因深愛着，你知嗎？誰期望這刻擁抱完，然後吵架？你為我放一場煙花，跌下來闖吧，痛定思痛，未來算吧。回頭看最初多快樂，記得嗎？竟會沒決心成家。當你遲遲未改變，就讓我改變吧。這個決定多可怕，落魄的淚如雨下。
心愛着，你知嗎？誰曾明愛的一個人，然後不嫁，讓我過那一襲婚紗，美麗而孤寡，你沒想過未來對吧？回頭看最初多快樂，你捨得嗎？竟會沒決心成家。當你仍然未開竅，就讓我開竅吧，我替你自私好嗎？咦？搞搞在，搞搞在，搞搞在。哇！笑到我好好笑啊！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我喺度聽咗你唱幾首歌啦，已經。真係㗎？我知啦，因為我成日好少碌去下面睇留言啊，跟住好陶醉。笑到我咧，我哋係咁喺度話，我哋全部人都喺度話 ，Winka 唔好再唱啦，佢陶醉緊，跟住我話我未放夠，然後放夠咗1個鐘，跟住佢哋話，咁你放埋先啦，咁樣，笑死，好好笑啊！哎呀，點解你咁夜仲未瞓嘅？我頭先剪片啊，因為哦，係嘛，我啱先等埋你嘛，你話11點。係啊，啱先布布整跌咗啲嘢，跟住之後執咗一陣。哦，曳布布打佢劈劈。我染咗條眉，係啊，染到淺色。好正啊！你幾時染㗎？係咪琴日染㗎？係咪唔係啊染㗎？我哋拍嘢嗰陣染嘅，我哋喺第二度拍我以為你又有再嘅。漂喎。冇啊，等我開翻我哋首歌先。我哋係咪可以有啲咩同大家分享下？係咪想？咁可以大家可以問問題咯。哇！哇！做咩爆血嘅？因為咧，我想講我哋拍嘢啦，跟住之後咧，我咪翻嚟之後咧，我就生咗1粒暗瘡啦，同埋2粒暗瘡啦，到而家都未好咯。哦。跟住然之後咧，應該係啱先我唱歌咧太大表情啦，然之後又皺眉又成，跟住皺眉之暗瘡大發。其實幾得意啊，不如我唔好抹啦。唔好啦，你抹咗佢啦。唱到爆瘡啊，各位！好痛啊！好多血，好多血。但係我唔痛啊，其實。我 feel 到啊，你連自己爆其實佢咁血都唔樣仲好啊，因為佢咁樣咧，我就會好快好翻咯。你而家咁樣跟住黐個暗瘡貼就吸晒啲嘢出嚟咯。其實應該唔使黐，係咪？佢已經係血咯，定係要黐㗎？黐就吸多啲嘢出嚟咯。我好開心佢終於出嚟啦。咩喎？好好照顧自己，好好照顧自己。冇錯，好好照顧自己啊！係啊，好好照顧自己啊！我好叻㗎，我冇去擠佢㗎。啱啊！哎呀，我放咗片。哇！你咩嚟就真喎？咩過嚟啊？喂，過嚟啊！OK。哇！我首先要分享，嗯，香港咧，我哋 Collar 真係每個人都係爆爆王嚟。我哋好努力爆啊！今次。唔係，我想講，因為我原本係想俾驚喜俾大家噶嘛。即係我覺得係有驚喜啦，跟住
跟住之後 Marv 佢應該好想 share 呢份喜悅啦，即係佢講咗，跟住我同 Marv 同 Marv 講，我話其實我冇諗住出 MV 前講㗎，跟住佢話哦，咁我係咪要 D 啊？跟住我話好啊，但係當時當刻其實 TG Group 已經有人 cap 咗圖就話搞，跟住我死都唔認咯，我死都唔認。笑你等我一陣死。啊！你等一陣，OK，阿他生佢喺叉生度做咩？開我個廁所門，我唔可以俾佢入去。等一陣啊！咁勁叉生。住先。係啊，哎呀，你冇佢而家好大力啊！佢而家佢係好有力量啊！佢而家，哎呀，大佬，影嚟咬我，仲睇你幾醜樣。其實佢哋嘅作息時間係幾點至幾點㗎？咁如果你夜晚瞓嘅時候，咁佢哋係咪都會瞓㗎？定佢哋會唔會瞓？哎呀！哎呀，佢哋會㗎，只要我唔點講咧，只要我係好靜咁樣喺度，其實佢哋就係瞓覺咯。即係佢哋就會自己瞓着咗咁樣啦。係啊，佢哋就會喺度瞓覺，或者自己玩一陣又瞓覺。不過都好嘅，就算你真係要瞓都好，佢哋都唔會悶咯。係㗎，我以前就會成日覺得太太好慘。係㗎，但係其實可能佢唔覺㗎，其實不過唔知點解，我覺得我養咗 BoBo 之後咧，我覺得佢咧比以前咧係突然間老咗一截咯。因為 BoBo BB 咯。係啊，同埋可能佢會有一種哥哥意識啊。哦，佢有照顧 BoBo。係啊，我哋係要分享 MV 嘅，sorry。係，我哋翻返去，嚟咗一陣，我哋翻返去先。我哋翻去先。其實係即係有人問點解我會揾你拍啦，跟住我就講，其實我哋好耐以前喺叱咤度做訪問，我係有講過㗎。即係如果有一日 Collar 嘅歌可以係我作，跟住之後跟住 Marv 就負責衫啊造型啦，之後你就負責拍啦。其實我係真係有咁諗咯。即係我不嬲都係覺得呢件事唔係唔可以發生咯。直至去到，其實我經常對，同埋我係對我自己啲情歌有個迷思嘅。其實不過呢個我都冇同你分享過。即係我成日覺得情歌係咪一定要有男女主角，跟住要有一條故事線咧？係咪即係我會諗係咪一定要咁樣咯？覺得有陣時候可能其實個 vibe 同埋個 mood 係嗰件事，其實已經好舊。其實都係㗎。即係我覺得，與其我要用好大嘅 budget 去做一個 MV，即係咁，不如我哋將成件事再親近啲，再諗一個方法係好似，即係有人問我哋點解會有呢個 Mimo 嘅 concept 啊嘛。其實我當時嘅諗法就係覺得，其實都係可能係 from 我自己嘅，因為我覺得大家對我嘅人設或者對我嘅睇法係覺得我好囉嗦，或者係嗰種，即係大家都會覺得我係咪一個好長氣嘅人？即係我唔會 deny 大家呢種諗法嘅，我理解大家點解咁諗嘅，但係一時時咯。咁但係我會覺得，就正係因為大家覺得我係一個好長氣嘅人，咁我就諗緊，如果我出情歌，我又配合埋好長氣嘅呢個特質，咁如果你一首分手嘅情歌，咁一個好長氣嘅人，成日都好你嘅人，咁佢會做啲咩咧？咁我就假設咗分咗手，咁對方會 block 咗自己啦。咁我假設如果佢 block 咗我嘅話，其實我 send 幾多 message 都 deliver 唔到俾佢噶嘛。
咁我就諗咗一樣，其實我覺得我哋最尾嗰幕咪貼咗啲 memo 紙喺個門口度嘅。嗯，其實我覺得係有啲變態嘅呢件事。其實係啊，我想講咧，我嗯我拍緊嘅時候已經覺得咁樣噶啦，即係唔知點解望望下覺得啊，其實呢個女仔都幾變態噶，即係如果我係個男仔，或者我係俾人貼無啦啦翻到屋企見到成道門都係呢啲 memo 事啦，其實係有啲恐怖噶咯。其實我會覺得同林紅有嗰個 concept 好，即係只不過係成個黃色嘅 memo 咁解啫嘛。跟住我就會覺得有啲變態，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候愛情就係會令到人失去理智，係，即係我覺得無論嗰個失去理智係 from 你對你自己冇嗰個 boundaries 嘅失去理智，定係你真係唔可以冇咗佢嗰種恐怖情人嘅失去理智，定還是係你知道你都唔可以做啲乜啊？你諗住用最後一個口氣，最後一口氣喺呢段感情入面，發揮你最大嘅努力去話俾佢知，其實我真係好愛你㗎咁樣。即係我覺得今次 Memo 字就係最尾呢一種類型咯。跟住我就諗緊 Memo 字，其實有陣時候如果係喺拍拖入面啊嚇，配合埋呢個都市嘅速度啦，有陣時好多情侶都會係可能我係放工好夜先翻到嚟，但係另一半就瞓咗先，咁所以變咗可能有好多時一係就留 message，一係就如果古舊啲嘅方式就係留字條，即係會寫咗我煲咗湯啊，你起身記得飲啊，我聽日早出門啊，就貼喺雪櫃。即係我呢個 memo 嘅 concept 其實就係嚟自於我覺得 memo 本身係一樣好 warm 好 sweet 嘅嘢，去到最後分手嗰一刻，咁如果對方 block 咗我又好想傳遞呢一種關心嘅話，咁我就唯有係寫字條咯。然後首歌最後尾一句都係呢首歌入面嘅最後尾，我哋拍門口嗰個 scene。就係這字條怎交給你？我就係啊。貼喺你個門口度交俾你。係，同埋我覺得咧，其實我喺度剪咧，發現我哋中間好多都對到啲歌詞噶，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即係譬如中間話以後只好由備忘錄在旁伴你咧，係真係咁啱係啲備忘錄嚟嘅。係啊，同埋我有好想講，多位都好啱。係啊，同埋我想講，我覺得好 crazy 嘅係，平時譬如我哋就咁拍跳舞 reels 咧，我哋都要夾好多位啦，跟住夾點樣行，點樣走啊，點樣夾，但係其實我哋今次拍呢樣嘢，我哋好似冇夾咯。我哋好超咯，我想講。你分享一下我哋點樣？我哋嗰日我哋嗰日都唔好意思。係啊，我哋嗰日嘅 schedule 係點咧？其實我哋唔超嘅，唔係即係我哋係認真嘅，但係咧，我哋係認真嘅，係。我哋係認真嘅，但係咧，總之前期咧，其實 Winka 佢已經係即係畫咗個，譬如嗰個 flow 啊，個 storyboard，佢想大概係點樣啊，跟住有一啲鏡頭咧係佢 request 一定想要見到嘅畫面，即係譬如咧，大家見到有個 top shot 嘅咪，即係有幾幕係一個 top shot，跟住見到呢個女仔慢慢越寫越多嘅 memo 紙咁樣，呢一幕係 Winka 佢好想要嘅一個畫面嚟嘅。係啊，就係你呢個 storyboard 啊，其實佢係寫得好清楚嘅，即係揾晒啲圖啊，跟住話晒俾我聽啊，大概個 flow 想係點樣啊咁咧，但係咧之後咧，我哋咧就犀利啦，我哋咧就差唔多完咗呢一個 storyboard 啦，跟住咧我哋就臨差唔多拍嘅時候咧，就先至準備啲 memo 紙啦。咁其實 memo 紙都好容易準備啫，即係買一 pad 就得啦嘛，即係買一大 pad 好多張咁樣就得啦。跟住我就帶晒所有我有嘅相機過去啦，然之後咧，哇打交冇打交。然之後咧，唔准打交，打去 pat pat。然之後咧，我哋就去到啦。咁本身已經遲咗少少啦，即係比起我哋約定嘅時間。然之後去到啦，我一開門啦，佢啱啱沖完涼。
幾癲完啦，下，其實都幾癲下。本身我哋嘅時間係約12點鐘嘅，係跟住最後尾我哋兩個都跟住我哋兩個跟住都好超，我 morning call 搞，跟住之後搞就慢慢執嘢嚟啦。跟住我諗緊唔緊要啦，如果佢執嘢嚟嘅話，咁其實我都可以有時間慢慢沖個涼先，即係調節一下個心情先，同埋因為要自己化妝啊嘛，同埋我個頭好係煩㗎，我個頭咧如果我個頭要 set 頭嘅話，我一定要重新洗頭。如果唔係，我係明啊，梳唔翻個平音，即係因為我明啊，你知我本身以前都係373同埋中間噶嘛，咁如果我唔重新洗咧，我係吹唔到個平音啦。嗯，咁所以我又要重新洗我個頭啦，跟住之後洗咗個頭，不如直情沖涼咯。跟住我就喺度沖涼，跟住沖下，突然間有人敲我門，係咪啊？即係你敲我門，你唔係叮當我嘅，你敲我門，我想問其實我有叮當嘅，但係我懷疑係咪壞㗎？唔係㗎，可能真係我聽唔到。可能你真係聽唔到。Cola 靜香，冇錯，跟住之後佢係 Cola 靜香。係啊，我真係好中意沖涼噶。我覺得如果我以後有自己一個真係自己 design 嘅浴室咧，我諗我一定會好等半，因為浴室就係我嘅演唱會咯，即係就係我演唱會嘅場地咯，同埋即係啊，所以係。但係我翻返嚟先，我好容易會因為開心越講越遠。以後就係我一開門，其實我個頭係濕噶，跟住我未化妝啦，之後搞緊望住我，呵，你沖完涼啊？我話係啊，跟住啦，入到去啦，我哋就係咁吹水啦，我哋係咁傾偈，傾到成個人生都就係講咗出嚟，係咁。跟住之後佢就慢慢佢仲嗌咗個外賣，仲嗌咗個外賣係未食㗎。係，一路擺喺度，跟住佢就喺度化妝啊，跟住襯下衫啊，我又 set 下嘢啦，開始，然之後咧佢都仲未食咯，即係擺咗2-3個鐘都仲未食到。但係呢個我發覺係我嘅唔好嘅習慣嚟㗎。點解咧？因為咧，我最近睇咗一個文章定唔知係 reels 咧，佢哋話原來你嘅嘢食咧擺喺室溫，你超過1個鐘，你嗰個細菌係已經 double 咗咯。啊！咁所以其實就算你室溫，你覺得本身嗰啲係熱嘅，你室溫其實佢都係會唔係都係會有菌。係啦，其實唔係咁好嘅。但係我睇完之後我就驚咗咯，而家。咁印度嗰啲嘢好大鑊。我遲下，我想講我10月份我會去啊，唔係去印度，但係我會去類似嘅地方咯。咁你要小心啲喎。之前有個朋友咧，佢去印度啦，跟住咧佢係自己即係成個篋係帶咗啲水過去。係啊，佢哋話絕對唔可以飲，應該係話我哋嘅腸胃唔習慣啊，所以我哋要帶啲係飲啲有蓋嘅水會比較好。我哋冇嗰個免疫啊，我哋唔慣咯。哎呀，講完咗，sorry。我哋又唔知咁樣。嗱，我哋就係咁樣咯。咁啊，我就係傾到成個人生啦，跟住之後，我仲記得我哋仲喺度嗌咗 coffee 咯。係啊。跟住之後就我記得我哋拍係開始係下晝4點幾先開始拍，4點幾5點先開始拍。係，但係啱數嘅，因為我哋想 take 嘅時間同埋想拎嘅 mood 都係啲好暗好黑嘅。係嘅，但係我哋就咁啱食中咗嗰個日落嘅氛圍咯，因為咧其實我覺得係幾得意嘅，即係呢個係錯有錯著，冇特登 plan 定啦，就係如果大家細心啲咧，就係前半段嘅 MV 都仲係嗰個日落嘅顏色，跟住慢慢去到後半首歌嘅時候，就已經係夜晚啦。我覺得我一路剪啦，跟住咧我哋其實咧我哋係咁樣嘅，我哋係拍到咁上下，跟住 run 啲即係攞啲片出嚟，然之後一齊剪，然後剪到咁上下，又再拍咁樣啦，即係一個好自然咯，好自然、好有自由度嘅一件事嚟啦。跟住，我覺得咧，
咁樣去嘅時候咧，成件事係勁啱數，因為如果成個 MV 都係嗰個日落嘅顏色啦，係有少少好似 push 唔到個情緒去到更加 moody，然之後覺得更準備加係更加委屈咯，或者，但係搞係啦搞我想講你遮住咗你隻眼一半啊！啱先講下，你個電話啊，係咪係咁啊，啊？咁樣好啲，咁啊，嗯，我想放啲，係啦，跟係住啊，跟住就變咗呢件事係錯又唔係錯嘅，但係就係好自然發生咗，就係令到成個 MV 嘅 flow 係好似呢個女仔係咁寫啲字寫咗全日啊，寫到去夜，然後夜闌人靜嘅時候先偷偷地走去嗰個男仔屋企門口咁樣。係啊，係啊，係啊，呢係個真係冇特登去度。其實我當時我真係呢樣嘢係你細心。我當時我係完全冇諗過，咦係喎，我哋係日光定係黃昏嘅光定係夜晚嘅光？我就係因為你知我哋平時拍 MV 都係 call 好早噶嘛。咁所以我個諗法就係我拍 MV，我哋都要預多啲時間去 ready 或者係點樣，所以我就諗住約12點鐘，但係就後來發現其實根本就唔需要約12點鐘，即係其實我哋係啊，我哋要嘅，其實我哋最後尾最 fit 最啱 mood 嘅就係我哋嗰日咁樣嘅狀態咯。係，跟住同埋中間都好多嘢係即興 jam 出嚟咯，而我哋係完全冇討論過，即係好啦，我哋而家開始啦，跟住佢就開始喺度寫嗰啲字啦，跟住佢喺度寫字嘅時候，我就不斷喺唔同嘅角度 take 佢寫呢啲字，但係嗰啲情緒，即係大家可能見到中間咪有啲要有情緒嘅氣氛啦。我唔可以講佢係一個氣氛，因為我哋根本就冇諗過邊一幕係需要一個眼淚，邊一幕係近鏡要滴眼淚，邊一幕佢係要喊，邊一幕佢係要點點點，我哋完全冇 plan 到。而嗰個情緒係 Winka 自己一路寫，一路慢慢自己有自然發生嘅一個情緒，然後我就負責去 take 呢件事咯。但係我覺得最厲害嘅係平時，因為嗱，我覺得平時如果有人同我講話我要拍喊戲咁樣啦，假設，跟住可能現場我 feel 到現場嘅節奏要好快，因為如果唔係就會阻住地球轉。咁我個壓力會令到我好難即刻會喊到咯。即係我係要需要自己諗諗下嘢，諗諗下，我開始想喊啦。但係我覺得嗰一日令到我即係最放鬆嘅位係因為第一我超信任你啦，我冇去 challenge 過。即係平時我哋拍 MV 咧，大家都會想 check mon 噶嘛，都會想 check 下，我個樣點啊，好唔好啊，或者係點樣點樣。但係我嗰日我完全冇呢個心態，因為我已經係好信任你會剔到我係最自然、最靚同埋最同平時用大機剔嘅唔同咯。因為你唔知啊，我覺得你係好識得欣賞我哋每個女仔唔同靚嘅位，而因為你睇到嗰靚嘅位，所以你剔出嚟嘅角度都會係靚咯。而我覺得呢一種對我哋每個人嘅了解，亦都會令到我覺得我喺成個寫 memo 嘅過程，或者我喺成個影嘅過程，我從來冇一刻喺度諗緊就係我咁樣靚唔靚，或者我咁樣會唔會好醜樣。但係呢樣嘢係我平時拍 MV，我反而會唔小心成日會諗嘅嘢，就係因為我呢個表情啱唔啱點，我會諗，因為就係會諗咯。但係嗰一日我係完全，因為我就係唔需要諗啦，所以我寫 memo 嘅時候，我就真係代入咗，我就係嗰個失戀嘅人。我就係嗰個我最後一次咁樣同佢講呢啲嘢啦。咁我寫寫下我就喊咗出嚟啦，而我都冇刻意話搞我喊啦，你快啲嚟剔啦咁樣。因為我覺得其實有陣時候，譬如話我就算你個剔好遠都好，其實個情緒都會 feel 到，唔一定係因為剔到個眼淚。所以我好相信，我覺得我係非常之相信你。影到個 mood，影到 vibe，所以我亦都冇去睇。我好似要喊啊，你過嚟剔我啦咁樣。而我好清楚知道，如果一咁樣講完咧，又唔係嗰回事。你就即刻唔喊噶啦。
係我就會即刻唔喊，然之後我哋兩個就可能又會喺度笑咯。嗯，同埋我覺得最癲嘅位係，你記唔記得我哋嗰一日拍呢個 MV，我哋係冇用呢首歌拍。係啊，我哋播一首完全唔關事嘅歌。我哋唔都係播關事嘅。後面啊，嗰首即係後面一路 keep 住係咁 loop 嗰首，其實係關事嘅，因為嗰首係令到你有情緒嘅歌嚟啊嘛。但係前面一開頭嗰幾首咧，有一首突然間係快歌添，即係我哋睇翻係啊，唔知咩 s h u b i d u b a 得得得得得即係好輕快嘅，跟住我哋睇翻 footage，其實係覺得好好笑啦，即係無啦啦個畫面係勁 moody 咁樣，跟住但係聽緊嗰個歌，真係好搞笑。其實真係，但係我覺得喺呢個過程咧，令我 get 到一樣嘢啊，因為我以前唔係嗰啲即係好黑，一係黑一係白嘅人，即係覺得一定件事一定應該係咁樣做啊嘛。但係我發現原來大家一齊玩嗰種開心，嗰一種唔一定要咁樣行咁樣做先叫啱。其實我好享受呢種感覺咯。我哋其實我哋其實係咪有少少？我自己覺得我哋有少少似做 project，即係有啲翻去好似造星咧，我哋咪一齊 jam 啲表演嘅，跟住有好多都真係我哋自己，其實係80-90%都係我哋自己 jam 出嚟咁樣噶嘛。然後、即係呢份，譬如我哋嗰陣有阿祖喺度，但係阿祖其實都係咁樣 involve 落去每一個 group，跟住我哋一齊去做件事出嚟，就變咗好似真係做 project 咁。係啊，有少個同埋我其實好多謝你嘅，因為咧你令我有一種感覺係翻去以前我未入 Collar 之前做歌嗰種感覺啊。即係因為以前我哋即係以前我未入 Collar 之前，嗰個就係我同朋友錄音咧，我哋又係我哋唔會計幾多個鐘係一個 session。總之我哋今日譬如話今日咁樣約咗出嚟，我哋12點出嚟，可能大家都遲到嘅，12點半先到嘅。跟住之後可能就慢慢食個 lunch，跟住又傾下偈，跟住2點先翻去 studio 嘅。跟住又 set 下咪，又校下 EQ，又校下個耳機好唔好聽，舒唔舒服。整下可能真係約12點，又係3-4點先開始嘅。咁但係我哋就唔會話屋企4點開始，我哋8點就完啦。因為我哋如果你話喺我哋入咗行之後，我哋錄音計 session 係其實係4個鐘係一個 session。咁你所有 book session 嘅嘢或者各樣嘢，你全部都係即係都係成本嚟噶嘛，即係都係資源嚟噶嘛。咁其實同埋監製都真係好忙噶嘛，即係佢唔係淨係錄你一個歌手噶嘛，所以其實係冇一個任性去慢慢去喺呢一度好似同朋友一齊做嘢玩咁，即係監製係友好嘅，但係嗰個 schedule 上唔允許咯。跟住之後，我嗰日我就 feel 到就好似翻返去以前咁樣，就係我哋就拍啲嘢係首先自己望到都覺得感動、中意，然後我哋唔係計緊幾時要放工，亦都唔係計緊我哋做到咁就完啦。我哋嗰日好 crazy，我哋拍完其實係講緊11點幾嘅事啦，即係 total 拍晒所有嘢，但係我哋直情剪埋咯，即刻，即係我哋係整到凌晨4點幾，跟住大家先至完。即係呢啲咁樣嘅 project 嘅玩法，其實就係我好夢寐以求嘅嘢啊！即係所以點解我覺得我好深信去揾你做，因為我諗其實即係阿 wing 都會覺得就譬如啊，但係假狗都好忙喎，你揾佢會唔會都耽誤咗佢㗎？即係佢都驚我，即係會唔會耽誤咗你啊？咁樣，但係我話你放心啦，同假狗傾好咗㗎啦，大家都想玩呢件事先會開始㗎咁樣，即係佢擔心你，即係擔心咁樣啦。跟住之後，但係我覺得去到最後尾，我覺得呢種擔心係完全唔需要存在咯，即係大家都好。enjoy 好中意，姑勿論呢個 MV 最後尾個 view 數多唔多都好，我就覺得我會以後會記得就係、
我喺 Collar 嘅期間出咗一首情歌，係搞同我一齊，好似一個小 project 咁樣做嘅，跟住我就會好大滿足感咯。係，我都覺得係嘅。我覺得點講咧，即係如果啊，我其實咧一路自己拍完，我哋剪完個 first cut，跟住之後翻到去，其實仲有啲嘢要執噶嘛。即係譬如啲顏色啊、剩啊嗰樣嘢，跟住總之就我自己一路喺度整啦，我就發現咗其實係有好多 technical 嘅問題，即係其實咧即係一個專業啊，一個專業係真係一個專業嚟噶，跟住即係 even 我用我而家手頭上有最好嘅設備，但係我都仲係一個好外行嘅人咯，即係我中意做呢樣嘢，中意拍片，中意影相，中意成咁樣。但係我嘅 technique 都仲係好差，但係我都好多謝你搵我拍呢一個 MV 咯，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即係我哋係朋友，但係作為一個香港嘅女歌手嘅 MV，其實我覺得唔知 MV 而家係點啦，即係多人睇又好，少人睇又好，多 budget 又好，少 budget 又好，但係我覺得都係一個需要見得到人嘅嘢咯，所以我覺得希望大家都中意呢個 MV，同埋都知道我哋份心意係，即係或者知道我哋嘅過程係咁樣咯。係啊，我好認同你講嘅嘢，因為我覺得似乎有陣時候完美都未必係大家追求嘅嘢，即係我明白你講嗰樣嘢，因為如果話你真係成隊 crew 有人專打燈嘅，有人專去做背後執啲美指嘅嘢嘅，跟住個 cam 又有幾個鏡頭換嘅，跟住有反光板嘅，咁係我哋兩個一定係。即係我哋兩個一齊做噶嘛呢件事，即係唔係淨係你專唔專業，係我哋兩個一齊嘅事。咁一定唔會及真係請一個真係10幾20個人嘅 crew 去做嘅嘢啦。但係我覺得有陣時候，某啲作品佢有嘅嗰種好 raw 或者嘅嗰種我哋嘅覺得嘅唔完美，就正就係呢首歌最需要嘅嘢咯。即係令我諗起以前咧，我唱歌嗰個追求就係我覺得我完全唔可以有任何嘅瑕疵嘅，我少少 flat 咗 sharp 咗，我都覺得係錯嚟嘅。但係後來我即係同嘅監製錄完音，或者我有好多朋友佢哋都入咗行做咗監製，或者見識多咗啦，佢哋令我溝通嘅時候，大家都會傾翻就原來其實好多監製都會中意拎一啲歌手有瑕疵嘅 take 去做情感嘅嗰個位咯，就因為嗰個瑕疵位就係你有少少失控，但係你嗰少少失控就係令人哋感受到你嗰種真摯，所以我成日都覺得其實有陣時候最簡單嘅嘢，其實未必係真係叫最簡單咯。即係如果你叫其他人就拎部機去拍我覺得唔係而家呢一種咁真嘅流露啊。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對我嚟講都係 perfect。即係我對我嚟講，佢冇一個我覺得挑剔嘅位，甚至乎即係我唔係話其他人做得唔好啊吓，但係自己 favorite 嚟講，呢一個 MV 係我自己最滿足感最大，同埋係我自己覺得最有溫度嘅一個 MV 咯。因為入面全部都係 from 我哋嘅 idea 啦，from 你對我嘅熟悉啦，from 我對你嘅信任啦，跟住 from 好多我哋覺得好搞笑嘅畫面啦，即係呢啲全部回憶都唔係請一隊大 crew 會買到或者會 gain 到翻嚟嘅嗰個感覺咯。係啊，所以我都希望大家會中意呢個 MV，即係即係我自己都睇咗好多次，同埋我一嚟都俾咗阿 Van 睇，之後佢都話：哇，阿哥拍得你好靚喎！我話係啊，因為佢真係好知道我邊啲位係靚啊，即係你好識得去剔咯，跟住之後，我諗其實大家個心目中都係咁樣覺得嘅。
係就好啦。同埋咧，我覺得咧，真係，譬如而家咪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 啦，跟住之前玩即係拍 Candy 同埋 Ivy 嗰個，跟住再拍你呢個，真係叫做係唔係就咁拍 vlog，而係拍一啲可能係一個叫做一個片，係一個作品嚟嘅咁樣。令我更加想再進修下自己啲 technique 啊，即係例如話用相機啦，例如話剪接啊，即係後製方面啊呢一啲，我都想突然間好想去上堂。哦，我想講咧，其實都係好事嚟嘅喎，因為呢樣嘢係你興趣，再夾埋你去上堂嘅過程，你又可以拍做你嘅 vlog，跟住之後睇住教點樣喺呢個即係攝影或者做導演。其實邊個話唔可以啫？即係你係女團身份，但係其實你都可以一個好出色嘅一個拍 MV 又好，拍啲咩都好。甚至乎，我覺得因為你個人有溫度，所以你影出嚟嘅嘢就會有溫度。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即係咯，即係佢都可以係一個另外一條路我嘅呢個技能上面嘅 EP 值。係啊，同埋大家頭先係咁問話有冇 BTS 啊？我哋係有 BTS 嘅，而我都開始緊剪啦頭先，但係咧呢個應該未必會係一個好細緻或者好長嘅 BTS，因為其實我哋都只係喺一個地方啦，跟住再加上我哋兩個嗰日，其實我哋係好投入嘅，即係我哋冇話好多時間突然間跳咗出嚟或者點，我哋係一路順住 flow 不斷咁樣去做啦。咁所以大家可能睇到嘅，即係睇到嘅畫面未必係好多，或者呢段片未必會係好長，但係就係一個好簡單嘅 BTS。咁到時我剪好咗，我盡量睇下呢一兩個禮拜剪好佢。辛苦你啦，仲要剪 BTS。唔辛苦啊，我自己睇翻覺得好開心。我覺得最開心嘅位係。雖然有啲我哋個相機冇電，跟住冇咗啦，係。但係唔係啊，我發現好似係有啊。吓？真係㗎？好似有啊，好似有啊。即係都有自動 save 咗。啊，咁應得啦。應該係。我哋以為有條片唔見咗，但係原來好似係有。係，但原來係 OK 嘅。係。咁就好咯，咁就好。耶！而家個 comment 欄係咪有冇喐㗎？有冇人講嘢？睇下先，我都掛住同你傾偈，我冇睇添。走唔甩，呢一個一定係我今年最愛嘅 MV 之一。最後一個係咁樣啊？唔係，呢個好似係中間嘅。哦。有冇人可以而家講 hi 咁樣？我想睇下我個 comment 欄係咪停咗？你聽唔聽到㗎？我而家就係停咗喺某個位咯。有人話搞 continue YouTube 嘅 series please， 跟住搞到 respect Angela 一齊進修好唔好？咁樣講我藝名出嚟啦。咩事啊？我點樣扮你個名出嚟啊？跟住有人講咩？搞俾多啲信心自己，壯大自己嘅能力，你會更強。冇錯，係啊！我都成個即係而家成日喺度諗一樣嘢咧，就係即係咧咩叫冇自信咧？冇自信其實係你知道或者你眼界開咗啦，跟住之後你知道自己未必係好好，即係對自己嘅認知多咗，你先會冇咁多自信啦。咁但係令到自己有自信同埋最實在嘅方法就係不斷咁樣學識啲嘢或者練習啲嘢，練到自己真係好咯。即係自己都覺得自己好嘅時候，就會有自信，有個安心感喺度。哦，係啊，冇錯，安心感。非常中意嗰啲 MV，係肯定係好中意到爆，好中意充滿愛的大師級 MV，中意啊！跟住講咩？中意就好啦。
係好多人都話中意嘅，完全收到你哋嗰份心意。咁即係你做咗一個咁好嘅 MV，我真係好中意。同埋咧，我都想講下咧，即係咪有好多人都話係咪冇 budget 啊，冇 budget 啊咁樣啦。我覺得有時就係頭先你講嗰樣嘢咯，即係有時都唔係特登要好多 budget 或者好大 budget 或者好睇 budget 行每一步咯。即係我覺得我哋呢啲咁樣其實仲開心過有 budget 啦。係啊，同埋我覺得即係有要某程陣時候度上，係啊，同埋我覺得有陣時候可能大家睇慣咗，我覺得應該要咁樣嘅規模。但係其實有啲嘢你根本唔需要，即係咁樣咯。即係如果你話譬如 Collar 嘅 MV 咁，因為你女團你就係要睇 visual，你就係要睇衫，你就係要睇唔同嘅嘢。咁你 Collar 嘅 MV，如果我哋舉個例子 IDC 咁樣拍，用呢個好好照自己咁樣拍就唔 make sense 咯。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情歌，我真心覺得其實係做啲最 intimacy 嘅嘢就已經好足夠。其實都唔係好真係好關係咪淨係 budget 事。咁我覺得個重點係做合適嘅嘢係重要過係咪真係每個 MV 都喂佢有開我道門，係咪真係重要過每一個 MV 都要一定係因為我唔可以輸，所以我一定要做個咁樣嘅咁樣，我覺得唔係。同埋我覺得講故事係有好多種方式，而呢一種大家互相嘅即興或者係自己一齊玩，呢個都係我哋對我哋大家嘅作品嘅一個好直接嘅交流同埋情感嘅寄託。你繼續講啊！我閂一閂嗰個門先，唔得㗎，點可以開我個門啊？日他他，冇錯。我而家睇唔到大家啲 comment 就唔知大家講緊乜。不過OK。不過我覺得就係喂咩事咩料？佢話我都想一齊傾啊，得唔得啊？我哋咩啊？你好嘈啊！做咩啊？你玩啊？你咁搞笑嘅，係我覺得有時候點講咧，即係呢啲一次半次，我哋咪即係大榮佢哋又肯俾我哋咁樣玩咧，跟住我就覺得都真係好好珍惜呢啲機會。係啊，都唔知下一次可唔可以咁樣，但我覺得可以。係啊，其實好大膽㗎，因為講真嗰句啊，我哋想咁樣玩，其實可能要承受一啲唔同嘅，即係要協調每一個 parties 嘅人係我哋嘅 AM 啊嘛。即係係啊，即係佢哋都俾咗個咁大嘅自由度，我哋去完成到今次呢件事，其實係非常之好。係啊，而且佢哋都真係冇干預我哋喎，即係佢哋都真係就由得我哋自己玩自己發揮咯。係啊，同埋呢件事都好難得。都係好大嘅信任嚟㗎，因為如果 in case 我拍得好差，然後我哋又搞到一鑊粥咁樣，跟住出到嚟可能孭鑊嘅係佢哋，即係所以都好多謝佢哋咯，真係。我諗其實大家都好順利啊，其實係因為喂好順利咯。蘇亞能話入嚟玩10秒鐘喎，可以啊。佢喺邊啊？佢喺度咩？你 request 啊，蘇亞能。佢有 request。嚟啊嚟啊！哇！嗨，1點幾着數咩啊？咩啊？哇！我而家係金秘書啊！你係公開嘅造型，金唔笑啊！金微笑啊！金微笑唔出啊！金微笑眼瞓，金眼我見到你瞌眼瞓。你表演金微笑啊？金恥笑咧？苦笑，你呢個係苦金苦笑。金狂笑啊！金皮笑肉不笑啊！
加油啊，蘇林！多謝你哋，冇死啊，努力蘇啊！你嘅付出係會得到回報㗎。林！冇錯，你哋你付出係啊你哋已經係會得到我嘅手指公。好多我小人嘅覺得個 MV 好靚喎，比我想象中用得多 angle 咯。你自己一個揸機噶嘛？係啊，勁唔勁啊？你知唔知我 top shot 點拍㗎？我想知啊，但一定好，一定好，一定好戇居咯。係好戇居㗎，係超級但係係得戇居。好靚，好似有吊臂咁樣，但係實際上一定好好笑。係請我過去幫你拍個個。BTS，你有冇拍 BTS 啊？我有拍 BTS，我哋有冇拍呢一？係冇我哋好似係拍晒所有嘢先坐低撳住部機啊，好似係咪咧？我唔記得咗。總之咧，我而家示範俾你睇係點樣，即係咧，例如啦，我有條腳架咁樣啦，我攞條腳架先。係咁樣嘅，我當呢條係腳架啦。咁呢個係好多層添。呢個係我個相機啦。然之後咧，我就咁樣，然後就架到支腳架最長啦。之後就咁樣頂住，然之後就企咗上張凳度，跟住我就用我嘅力量 hold 住咗5分鐘。咁個轉係點樣轉出嚟㗎？唔係有轉嘅我咩？哋剪片嘅時候，係啊，剪片嘅時候啊，整剪嘅時候，哦，勁唔勁啊？勁唔勁啊？粗製濫造原始嘅方法，完全唔粗製濫造，勁啦！即係低 budget 其實可以拍出，你係咪香港 MV 界嘅 A24？咩嚟㗎？榴蓮啊？唔係，嗰個低 budget 電影嘅發行商製造商。其實我係覺得咧，即係有好多嘢都可以低 budget，即係譬如吊臂呢樣嘢咁樣咧，咁你有多啲 budget，其實就係方便咗，或者再更加穩定，令到質素更加好啦。但係其實可以用啲好粗製濫造嘅方法，都可以做到差唔多嘅效果。我覺得個重點係件事 work 到就 OK。係，我覺得係可以激發創意咯。係啊，好有創意，我都覺得自己。所以有陣時候覺得咧，我哋缺嘅其實有陣時係創意，唔係錢。即係我成日都認同 Mark 講一句，佢話就算我哋高 budget 又好，低 budget 都好，其實我哋低 budget 嘅話都能夠創意發揮咗到多啲唔同嘅嘢。咁我哋高 budget 嘅時候，我哋就黐咗錢啦。啊，係㗎，係㗎，係㗎，而且好好玩咯！我放翻低個吸塵機先。我原來個吸塵機嚟㗎。係啊，嗰個吸塵機。哇！你諗住傾到幾多點啊？好啊，其我諗實會價都要去放狗。係啊，我都差唔多㗎啦。你咧？好 crazy 啊。OK，我 roll 機啦，再見各位。係啊，好啦拍到加油6點啊，咁樣，拜拜。Love you，wish you，拜拜。拜拜。走咗。真係係啊，各位。我覺得係好事嚟嘅，即係我覺得而家呢個 timing 有嘢做，同埋係 keep 住有作品出咧，我覺得係再辛苦都值得。真啊，都好開心，可以即係所以好搞笑，有啲矛盾啦。即係我諗大家都見到蘇亞林瘦咗好多，其實真係辛苦，係真係辛苦。但係見到佢咁樣又其實好玩又開心又成咁樣，所以都係好事嚟嘅。我哋就為佢加大油，加油咯！好堅強嘅一個女仔。冇錯啊，大家得閒買嘢食俾佢啊，嗰啲就差唔多 send 下啲好笑嘢俾佢啦，跟住應該都令佢可以笑成日嘅。冇錯，我成日 send 好多俾佢。我發現我同你哋咧好少 send 呢啲嘢，但係就成日睇呢啲嘢咯。你都會 send 俾我嘅，係，但係我好少 send 俾佢哋，唔知都係嘅，都係嘅。好似我同佢哋嘅相處係比較認真咯。都係嘅，可能係比較直接傾心事，直接聽佢哋講心事。係，但係其實佢哋係阿爹係最勁咯，我覺得係。
太多啦。B B 你買呢個，啊！你需要維他命 B 我最近睇咗營養師啦，點啊？咁佢就話原來我係缺維他命 E 同埋缺維他命 D，跟住我問點解，佢話你咪唔食魚曬太陽肉嗰啲。佢話咧嗱，原來咧齋曬太陽係冇用噶。佢話維他命 D 你一點咧，喎。係啊，佢話你曬太陽你唔喐係唔得嘅。佢話你喺太陽底下做運動就先至會維他命 D 咯。哦，所以好好笑㗎，佢俾我建議就係話你去沙灘做下平板支撐，哦，幾好喎，幾好喎。即係你係做啲係輕啲嘅嘢，但係其實你係有喐緊你嘅身體，但係又曬緊太陽，咁你就會有維他命 D 咯。跟住 E 咧就係佢話係我成日都唔食魚，咁我都唔食魚嘅喎。可能都缺㗎，麻麻地所以我覺得我同你有啲似嘅，應該。係啊。我哋係非資 couple。我發覺每一次出去拍嘢，我都係好 hell 㗎，會唔想係，講嘢咯。因為生晒飛滋。係啊，但我想講，我一翻到嚟，跟住我一瞓咗一晚覺，我即刻好翻。好勁。唉，所以我諗其實所以證都真係明你係要休息咯。係啊。但係如果食 supplement 或者補翻啲你缺嘅嘢，可以解決到嘅，應該都 OK。佢同我講，佢話你咁後生，你唔好成日食 supplement 啦。佢其實佢唔好建議我哋食咁多 supplement。佢話其實係㗎，佢話食會原形食慣咗物咯。太早。係啊，太係早食咁多 supplement。係我阿爸阿媽而家即係近呢幾年先開始食多啲 supplement 啫。哦，但係我想講，我哋真係我之前係講緊係6、7粒咯，跟住阿 Day 仲誇張，阿爹成誇張，阿爹唔得，成真日我心諗你咪要去，你咪翻天家唔係唔食係，到咁。佢可能覺得啊呢樣補下，嗰樣又補下咁樣咯，諗住係啊，但係成日啲嘢係會撞啊，唔可以亂食噶。係啊，真你咪要放狗啦？係啊。其實我就 Siri，no Siri，no no，唉，好煩。好啦，點解啊？咁我去放狗啦。好啦，嚇，唔想睇啊？我俾你睇，睇佢曳。我點樣調翻轉鏡頭？佢頭先啊，佢喺呢個貓爬架上面，佢搲呢個木板喎。跟住佢而家發現咗條新路啦，做咩上去？佢發現咗條新路啦，就係呢個櫃頂。佢係成日都爬過嗰度，跟住我本身上面擺咗啲嘢喺度啦，俾佢推晒落去。啊，喂，係咪你個曳貓？係咪你隻雞貓？你係幾靚嘅，你係優雅，佢隻眼好傻，佢真係咁樣噶喎。佢係圓咕碌好傻咁樣咯。但係作為一隻緬因貓，其實佢係喂，哎呀，佢打招呼啊！佢八卦啫。啊，你八卦啊？你冇得出街行？佢話我都唔想出街行嘅咩？我覺得如果同佢出去，佢可能想粉紅色嘅肉。佢真係粉紅色噶。我想講係，Bobo 係啡色噶，好搞笑。啡色好靚咯。但係粉紅色都好好。粉紅色找找。嗯，傻仔，小妹，傻妹。好啦，咁我去放假。好啦，小心啲啊！好夜啊，依家。It's OK，好安全噶。好啦，你繼續唱歌啦。唔係啦，我都完啦，我。你都完啦。好啦，咁啊，等我哋嘅 BTS 啦，各位。嗯，拜拜啦，早唞啦，各位，好好照顧自己啦，早啲瞓啦，之後就起身洗面啦吓，跟住每一日冇錯喎做嘢都。哇，好好，拜拜。拜拜。睇完啦，
仲唔快啲 CLS？仲有啊，記得撳啷啷掣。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